最近嘅話係非常多人嘅話關注德寶怡高呢一個項目，其實佢旁邊嘅話仲有一個港聯百爵啊，都係佢呢邊隔離嘅樓盤嚟嘅，咁相對嚟講價錢會比較平啦，但係二手嚟嘅，咁佢呢邊嘅話總價都唔會話好高，70零萬到100萬左右之間嘅話都有選擇嘅。咁今日嘅話同大家介紹套單位係117方嘅戶型嘅，而家跟住我嘅鏡頭入去小區感受一下。我哋而家係入咗小區入面嘅，小區嘅綠化嘅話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嘅話啲草啊各方面都係每日有阿姨做打理嘅。呢邊沿用嘅物業嘅話係萬科嘅一級物業嚟嘅，喺全國都係非常之有名噶。咁我而家正前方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大門嘅，咁呢邊嘅話就平時行啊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個樓嘅話係人車分流嘅，即係地上嘅話係冇車嘅，咁地下先有車嘅啫。咁呢個小區嘅話，佢入面會非常之大啦，樓間佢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喎。咁有兒童遊樂場啦，同埋我哋每一棟嘅架空層嘅話都有唔同嘅飯會所。最主要嘅話，佢有羽毛球場同埋我哋嘅游泳池嘅。咁呢一邊嘅話，而家事不宜遲，跟我去了解一下。咁而家嘅話，我係嚟到呢套房入面嘅。呢套房嘅話，睇出去個視野景觀係睇我哋嘅實驗中學啦。咁後面呢邊係德寶怡高嘅德區，咁呢邊左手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二區嘅視野景觀都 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樓層嘅話，中間樓層嚟嘅。咁呢套房嘅話，裝修就一般般啦，因為二手房業主都住過有幾年噶啦。咁呢啲家私電器嘅話，你就可以忽略唔睇嘅。裝修嘅話就要重新自己整過。咁呢套房嘅話係飛機戶型嘅，做咗3+1嘅。最主要就係呢邊一戶嘅啫。咁呢個空間嘅話，都係我哋呢一戶主利用嘅。咁廚房呢一邊嘅話，佢都係我哋 M 字型一個廚房嘅。咁啊有非常之大嘅一個明窗啦，咁右手邊嘅話會有一個細細地嘅雜物間嘅，咁啊放啲我哋平時需要放嘅雜物啦。咁廳嘅話樹廳嘅，大概有接近4米嘅闊度嘅，兩邊有房間嘅。咁我哋而家10圍2步過嚟睇下呢兩個房間先。咁呢個房間嘅話，佢係做咗啲榻米，同埋有個櫃嘅，都係業主以前自己住，咁啊俾小朋友住嘅。咁呢邊嘅話，佢就冇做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呢邊就會有一個房間嘅。呢個房間嘅話朝南向，做咗兩邊嘅櫃。咁如果係話唔中意嘅話，就自己重新執一執，因為佢啲家私嘅話會稍微舊啲嘅。而家2步過嚟我哋嘅主人房哦，咁呢一個戶型嘅話，佢非常之有特點嘅，就係我哋嘅廳出面呢度嘅話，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窗，咁你打開咗之後嘅話，係非常之通風嘅，又非常之光線好嘅。咁呢個房間嘅話，都係帶套間嘅，我哋主人房哦，佢都係冇做乾濕分離嘅。以前個裝修嘅話，稍微會差少少。咁廳唔係。咁呢一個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咯，放咗尾8個床，再做一排個櫃嘅話，佢個空間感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而家睇出去都係朝南嗰個景觀，冇遮冇擋嘅，相當。咁房呢邊嘅話係已經睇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套房嘅話，業主而家係誠心賣房嘅，90零萬，117方，做3+1戶型，而且帶埋精裝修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想要了解呢套房嘅詳細資料嘅話，可以呢邊後台 DD 我或者評論區話我知。